好勁啊！今日好早啊，直情等惠康開門啊！竟然今日想買蘋果醋，空肚稀釋佢飲呢，對所有骨啊、脂肪啊、乜 Q 啊都好啊！你哋可以上翻網睇。另外就買多 pack 呢啲，以便不時之需我嚟整巴斯克蛋糕好食。咁應承咗整俾個 friend 食，所以擺定喺度，差唔多約佢嘅時候就可以之前整俾佢食。另外仲要買咩？我想買米粉，哇25蚊2包，我又食唔到咁多。再睇睇先，呢隻通心粉呢，唔係隻隻都好食㗎。我買嗰啲就係唔好食咯，唔似茶餐廳嗰隻通心粉，睇下通心米粉咁好食咯。原來係要去啲麵鋪嗰度，佢整定嗰啲呢，畢出嚟俾你嗰啲就好食啲。呢個好硬，買過金邊粉喎，哇咁大包，以為細包。想買啲唔係公仔麵嘅嘢，但係就好似又唔想買咁多，太多。OK， 想買啲健康啲嘅嘢食，再睇下啦。米粉就我想買米粉啦，但係點解要人哋買2包即係10包啫？冇一包一包嘅價錢幾多錢又冇寫，再睇下先。扁意粉網上邊都大推，話幾好食，但係又係要買2包。呢個就話呢隻蠔仔麵啊，又係上網啲人話好好食㗎。呢個唔算貴啦，32，有啲賣40幾蚊嘅，亦都好似話拼多多都有啲賣嘅，都係堅嘢嚟嘅。拼多多好似賣28蚊，唔知啊，即係總之拼多多係平啲。但係如果與其真係爭幾蚊，我寧願買惠康呢隻咯，即係喺惠康呢度買呢個蠔仔麵。不過我唔想食咁多麵。蘋果醋對啲牙唔好嘅，咁變咗要買紙嘅飲筒。哇！但係呢個10蚊一 pack 咁細，去日本城買抵啲。呢個減咗價喎，本應係41蚊，而家35蚊。正確，我有冇記錯？我上次拍過，好似冇35蚊咁平。不過都係未有用武之地。係啊，都係買我個治安麵包。暫時就買住咁多先啦，都唔拎咁多嘢啦，返上去執屋啊。